喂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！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？早前咧咪同大家講過，即係呢個一線搜查，即係呢個開電視啦。咁啊，除咗東張之外咧，就有呢一個一線搜查。咁佢就報道咗一單咧，就係呢個模型鋪啊，旺角模型鋪啊，走數嗰單嘢咧。咁啊，當其時咧，即係同大家溫故知新先啊。咁啊，即係有個苦主咧，就係揾咗呢一個一線搜查啦。咁啊，如是者就話依家模型店咧就係拖貨啊。即係嗰啲原本可能佢訂咗係2月，咁啊拖勁耐都仲未有貨，咁啊跟住想退錢嘅時候咧，又左拖右拖啊，跟住又話咩啲周轉不靈咁樣，係啦，咁啊最後咧就報咗呢個一線搜查。咁經過呢個一線搜查嘅周旋之下咧，咁啊呢一個嗰個模型鋪啊，41歲嗰個東主咧，應該係個店主啦，咁啊態度咧其實當初都好惡劣嘅。咁啊，首先佢哋係報警啦，跟住又話，咁啊又話即係就算退咧都唔退俾你，因為你態度唔好，因為你走去報傳媒，所以你唔乖就唔退俾你。咁但係即係人哋報警啊，睬你都傻，報警報海關啦，當然係咪先？咁啊其後咧佢就要即係呢個苦主咧咩簽嗰啲協議咧先至肯賠，咁人哋梗係唔制啦，但係好低人，即係嗰個協議就係要封口啊，唔可以再提咁樣之類啦。咁但係人哋話知你啊，就係真金白銀俾。大佬你冇貨，你退翻啲錢嚟咧。講真，因為其實你呢個有口頭即係有協議啊嘛，即係你話件貨係幾月幾號到，你唔到嘅話，即係你違約嘅啫嘛。其實講真，你退翻啲錢嚟咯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如是者咧，其實當其時啊，呢一個香港警方咧同埋海關咧已經係拉咗個41歲嘅人噶啦。咁啊，其實咧當其時咧，即係都有好多網民留言啊，就話咧呢一個41歲嘅男東主啊。咁啊，平時咧成日喺網上又話自己賭波點勁啊，點勁咁樣，咁啊好多人都懷疑啦，佢就係咪攞咗啲即係嗰啲顧客嘅訂金，就走咗去賭波攬咧，係咪先？咁啊，但係大家知道啦，即係世界盃，即係前排世界盃咁 hit 咧，嗰條友應該賭輸晒啊！睇個樣係咪先？即係賭死人嘅。咁啊，姑勿論如何啦，長賭啊必敗嘅啦，基本上。咁啊，佢就長期咧我就好多人都懷疑啦，其實根本就唔係話有冇貨問題，佢就根本咧將啲顧客嘅訂金咧輸晒，係佢根本就冇訂過。咁你啲貨梗係唔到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估唔到啊，事隔大約即係當其時好似係6月嘅單新聞，咁啊隔咗2個月之後咧，咁啊今日呢個開電視咧再報，咁啊原來呢個模型鋪啊，即係位於樓上鋪嘅咧，就已經係結咗業㗎啦，其實。咁啊結業咧係一個好聽啲嘅講法，實際啲咧佢係走咗佬嘅。咁因為當呢個攝製隊再上去嘅時候咧，咁啊已經係關門拉閘噶啦，咁啊加上係人去樓空嘅感覺，諗佢咧就係即係貼咗張告示咁樣啦，而且佢喺 Facebook 嗰度咧就有個重要公告啊，同大家睇睇佢講乜先啦。咁啊就話咩多謝各位支持本店啦。佢話近月啊，因為一連串嘅突發事件啊，本店營運受到嚴重影響，特此向大家交代。咁啊，因為有客人咧就貨品到貨時間同埋退款嘅安排不滿啦，向相關政府部門、司法機構及傳媒啊進行投訴啊，令本店被外界視為存在嚴重爭議嘅商戶。咁啊，大佬你即係你冇貨咧，係唔俾人講嘅。係嘛？即係佢覺得即係因為人哋去報警咧，或者報呢個傳媒咧，先至令到佢係一個嚴重爭議。但實際上你個朵都臭晒啦，喺網上喺模型界嗰度係咪先？咁啊，但係佢又話啦，事實咧係有客人咧，即使已經攞咗貨或者收退款或者改購啦，改購其他貨品咧，根本人哋都唔情願啫。我要訂呢個，佢冇貨，你又唔退款，逼你揀第二個啊嘛，算數咩？俾你條氣都唔順啦，係咪先？咁跟住佢就話，就算真係做咗以上行為，仍然持續作出投訴，咁梗係投訴啦，大佬！你退咗錢大晒，你嘥咗啲時間，我嚿錢擺咗喺度咁耐，大佬唔使收息啊，大佬！即係你冇貨早講，我改第二度買啦，即係我譬如我好想要個 figure，等足3個月，等足半年都冇，跟住你退翻錢俾我，咁其實有乜用啊？我想講。係嘛？即係人哋個個玩到爛晒，我都仲未有件貨，你白痴講出去俾人笑啦！即係你做錯咗就唔俾人講嘅，即係退錢大晒，即係佢喺佢嘅思維咧，佢覺得退咗錢咧，佢哋鋪頭就冇錯啊！即係你咁嘅態度點做生意啊？我想問下。咁啊，跟住佢就話啦。
佢話呢個做法咧唔係為咗解決問題啊，而係將呢件事當係呢一個工具去放大矛盾、施壓同追擊，最終令到本店被逼承受遠超實際情況款。其實呢條友根本丁蟹嚟嘅，即係佢覺得佢總之佢一定唔會錯，全世界錯，全世界要迫害佢係啦。咁啊，即係我已經我俾翻錢，你仲想點啊？係啊，我即係佢覺得咁樣完全係佢自己係完全冇錯，即係總之人哋咧係即係點講？我退咗錢俾你，你仲投訴我咧，就係你係想迫害我嘅，係嘛？而且佢覺得係因為咁樣先受到即係間鋪頭嘅名聲受到影響嘅。跟住佢又話啦，本店嘅銀行戶口個人戶口已經被銀行凍結咗4個月。咁我想問下，如果凍結咗4個月咧？咁你間鋪點解仲可以經營到嘅？如果係咁人哋嗰啲顧客嗰啲訂金咧，咁存咗去邊個戶口度？我想問下，你如果真係凍結咗，你應該4個月前你就已經公告話唔做生意啦。咁你又照收頂，係嘛？咁你講唔通嘅喎，不斷向銀行至今仍然無法。同埋一個人咧，好人好姐咧，你個戶口點解會俾人凍結啊？你洗黑錢啊？係嘛？即係你個戶口唔係有，我真係未聽過。點解你個戶口可以俾人凍結到啊？講真係咪先低 B 嘅？咁啊資金流同日常運營幾乎完全停頓，物流及供應鏈因此出現延誤。咁呢個你問題啊，講真，咁唔關個客事啊。我去鋪頭買嘢訂嘢，我仲要去即係承受埋你嗰個資金運營嘅風險啊，係嘛？咁我使鬼經理我使鬼經理間鋪頭訂貨啊，大哥，即係仲要承受呢啲風險啊，原來。大佬，我訂貨即係你正常咧拎我啲訂去訂嗰件貨啊嘛，然後貨到我俾埋條尾數你啊嘛，好簡單一個交易，跟住然後你從中賺取一啲即係差價咁樣，咁呢個係一個好正常嘅邏輯，但係唔係喎，而家你講到咧，即係啲錢係唔見咗喎，其實係嘛？即係你個戶口咁有問題，你早啲同人講啦，原來你個戶口使呃錢嘅，大佬，即係會俾人凍結嘅，即係你總之喺度訂貨咧，你要有個風險咧，係我哋個戶口隨時收皮。咁啊，個別傳媒嘅不實報導即係佢話開電視啦，好明顯係啦。咁啊，對款協議係一個希望化作糾紛，咁啊 click 卡啦，總之廢話嚟嘅。咁啊，跟住佢就呢個詞先講啦。嗱，咁啊，最好笑就係咩咧？就係呢個開電視咧，喺上去探訪採訪期間啊，咁啱有個苦主喺度撳鐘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佢就話啦，原來佢訂咗件貨咧，等咗3年都未到。我真係想講呢條友咧。真係完全，真係唔怪得有咁多老千啊！你睇下佢完全冇火啊！即係訪問佢嘅時候咧，佢嘅聲啊啲完全感覺唔到種火，即係俾人呃咧，就好似係佢唔啱咁啊！大佬，即係佢話 total 好似係俾人呃，即係有8000蚊到啦，跟住佢就話等咗3年，但你等咗3年，你都仲喺度等嘅，可以大佬你一係就逼佢退錢，一係就報警啦！講真，即係你啲咁嘅性格點掂啊？大佬真係有啲咁嘅人有咩現實原來係嘛？咁啊〜即係佢完全係即係一副俾人恰嘅樣咯，講真，你好心你嘈佢咧，佢就每次上嚟吹咧，個店員就話倉未有貨啊嘛，一拖可以拖3年啊，大佬你訂個 figure，你聽我未？真係笑死咁啊！所以大家就明白點解會有咁多呢啲咁嘅老千啊！我真係冇嘢好講。咁啊，點解啲人咧就會要去啲鋪頭訂貨咧？因為佢用呢個平。即係俾你就咁自己訂啊，可能平2至3成啦。第一就係咁啊，第二就可能有啲廠咧，佢哋有啲模型廠啊，即係 figure 啲，佢哋要接要有足夠嘅數量，佢哋先會去生產。即係例如要10個咧，佢哋先至會去接啲單。即係你得1個咧，佢係唔接嘅，買唔到。咁所以就會點解會有呢啲鋪頭就係咁嘅原理咯。即係嗱，我都係之前上網問，我就奇怪咁點解我自己上去訂都得啦，各位，我點解要經佢咧？你話平即係你話平咗少，但係要承擔呢啲風險，咁其實唔着數喎，講真，係嘛？咁但係可能就係因為有啲就必須要夠數先至可以。咁我其實建議大家，不過其實好危險，你做呢啲咁嘅代購咧，即係你話咁我哋喺 Facebook 度開個群組，咁如果有啲志同道合嘅一齊訂咪得咯。咁你做買手嗰個都可以夾帶私圖嘅啫，其實你真係一樣有走數風險。其實我自己覺得玩 figure 玩玩具玩到要咁樣咧，好冇癮啫，係咪先？即係我以前玩模型，好彩我玩高達嗰啲模型咧，我都係可以直接訂，即係直接買喺淘寶，係啊，即係正版嘅。我想講，真係唔好以為我玩翻版啊 ，OK？因為如果你高達模型咧，你砌過一次翻版咧，你唔係好想砌嘅，屌你撳到手指都痛，而且嗰啲帽咧係核突啲嘅。
咁當然而家可能有啲靚啲啊，不過有版權問題啊。但係我已經冇玩，即係我養貓養咗呢兩隻死嘢之後咧，我就冇再玩模型同 figure，因為佢哋會咬爛晒嘅。咁啊，只能夠講咧，玩呢啲 figure 咧，可能真係你自己睇路啦。即係你呢啲咁嘅無良店鋪咧，好多呢啲嘢其實係咪？我真係佢呢間咁嘅嘢咧，整臭晒。即係我唔知係咪真係有啲好嘅店鋪啦，但係。即係呢啲玩具界咧，不嬲都多 cam 嘢嘅啦，其實ACG 啊呢啲咧嚇，大家明咧。咁你今日條片一嚟到呢度先啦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